生長喺亞馬遜嘅神秘生物。我哋根據當地人俾我哋嘅資料，去進行一項深入嘅探索研究。呢個時候，一隻神秘生物出現喺佢哋面前，個名叫做芝巴卡普拉。好啊！做咩要我扮怪獸喎？睇下而家啲幼稚園生到底點搞噶，喐啲就話唔滿意啊！就算我得5歲啊，我有不滿噶。小美得5歲，大家一直好懷疑。由佢嘅說話談吐，就知道小美冇可能得5歲。你睇我間房度玩咩啊？我哋而家喺度玩緊探險隊遊戲。快啲將我間房變回原狀啊！你喺度講乜嘢啊？我哋今日個個特登打扮得咁認真。小智一陣間就會嚟我間房度玩噶啦喎。小智會嚟啊！小智嚟啦！即刻收隊！你哋扮探險隊啊？係啊，小智，你玩唔玩啊？行開啲啊！小智佢真係冇你哋咁無聊啊！好好玩咁啊！動物橫丁探險隊馬上集合！健太，今次我哋會去邊度探險啊？去邊好咧？之前我哋幾個就試過去小美屋企度探險，不過冇啲咩大發現。係幾時嘅事嚟噶？係咩聲啊？咩聲啊？爸爸媽媽今日應該唔喺屋企噶喎。奇樂，啲聲喺邊度傳嚟嘅咧？啲聲好似係喺地下發出嚟噶。但係呢間屋冇地下室噶喎。小美啊，呢道門係通去邊度噶？我唔知啊，我都冇入過去裏面。原來我屋企有咁嘅地方噶，有好多嘢喺度喎，一定係以前住喺呢度嘅人留低噶啦。我知啦，頭先嗰啲聲梗係呢本書跌落地下嗰時發出噶啦。呢度嘅嘢件件都好似好懷舊咁嘅。嘿，小美啊，呢樣係咩嚟噶？呢個係舊式嘅收音機啊。你聽唔到聲嘅，係咪壞咗唔用得啊？可能未駁電所以冇聲啦。我呢度有電芯啊。咩話？我啲電芯啊！呢啲電芯咪係情人節嗰陣小智佢親手整嘅電芯。俾翻哎呀，健太，估唔到你會咁珍惜我份禮物嘅。咁就梗係啦，係小智你親手做嚟送俾我嘅，佢係世上獨一無二嘅電芯嚟噶。多謝你啊，我好開心啊！小美啊，呢樣嘢係乜嘢啊？呢個係8米厘攝影機，因為以前冇數碼手提攝影機，所以拍戲嘅時候都要用佢噶。係咪有電佢就會喐噶啦？唔可以用我啲電噶。呢部攝影機應該係上鏈噶。你話係上鏈？只要用手擰下呢度就得噶啦。哇，真係會喐啊！唔使入電嘅攝影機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嘅啫。話你知啊，其實健太呢隻紅人公仔以前都要上鏈先識喐噶。乜係咩？係啊，冇錯，所以喺扮相聲嘅時候，成日都會突然間停咗落嚟嘅，唔關你事。健太又停咗唔喐啦，真係冇佢收。點解每次輪到我講嘢嘅時候都停咗噶？我問你點解啊？我諗要上鏈嘅健太一定好得意嘅啫。你講得冇錯。呢樣嘢係乜嘢啊？呢個係以前嘅電話嚟噶。呢樣咧？呢個應該係計達爾車。小美你真係得5歲，頭先你講嘅嘢，就算30-40歲嘅人都冇你知得咁清楚噶。你講咩啊？呢啲嘢係我爸爸話我知噶。唔通小美有40歲？我讀幼稚園嗰陣，我有一個同學，佢嘅年紀有成40歲噶。咪亂講。不過睇睇下，呢度有咁多以前嘅嘢，都幾得意啊。小美，呢啲係咩嚟噶？呢樣係以前啲人嘅貨幣啊。我翻嚟啦。你翻咗嚟啦，老公。爸爸，我肚餓。對唔住啊，今日我咩都捉唔到喎。老公，今日我哋不如一齊出街食飯啊，好唔好啊？哇，出街食飯，出街食飯。小燕
好想食回轉壽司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哋一齊去食壽司啦！好嘢！爸爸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等埋我啊！歡迎光臨，係咪用現金找數啊？簽卡得唔得啊？係啊！以前邊有信用卡噶？小美佢講嘅笑話，有時諗落都幾好笑噶。喂喂，小美啊，呢樣咩嚟噶？呢張應該係唱片啊！我以前聽爸爸講過，但都係第一次見咋。你話係唱片？未有 CD 之前，啲人就係用唱片嚟聽歌噶。小儀好想聽下張唱片啊！睇下呢度有部留聲機啊！不過呢度冇電插頭，有唱機都冇用咯。吓，呢度應該冇電噶喎，乜咁嘅？喂，以前嗰啲流行曲係咪咁唱噶？唔係啊，我睇唔似啦。健太啊，你係咪入咗電落部機度啊？我冇入到喎。鋼琴自己響嘅，點解咁啊？咩事啊？黑媽媽嘅？小美啊，你唔好熄咗個電筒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冇啊，我諗住電筒冇電啊。你點會咁嘅？黑媽媽好得人驚啊！呢啲係小節佢親手做嚟送俾我嘅點心嚟噶，但係而家好啦，小美拎支電筒俾我。嗱，有翻光啦！健太，你係唔係用咗小節親手做俾你嘅點心啊？你個蠢材，呢個時候仲講啲咁乜嘢？嗨，各位早晨啊，我係山病。喂，你點會喺度噶？你走嚟做咩啊？冇啊，我探呢度夠清靜，喺度瞓覺會好舒服噶。但係呢個係棺材嚟嘅喎。吓，你話呢嚿嘢啊？呢個係特製棺材型嘅床，呢個設計令到你瞓得好舒服，仲俾到你安詳嘅感覺添。我就唔會瞓喺裏面啊。仲有個優點，就算係大笨象踩落去啊，張床都唔會爛噶。質料嘅嘢啊，你點講啲細路都唔明噶。點解你又會明白佢講咩噶？啊？我話你得5歲係假嘅，你真正嘅年齡係幾10歲。所有嘢都係我爸爸教識我噶咋。係啦，健太，我覺得你頭先真係好有型，好 man 啊！我頭先都冇做啲咩。好多謝你啊，健太。下次我再整嗰啲點心送俾你啊！多謝你啊！喂，你哋唔好賴低我一個喺度先得噶。